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係星期一啦。星期一周一吃便當就乜樣？好 Q。琴日咧翻咗深圳就整緊，整咗好食。好，咁開始今日嘅早前啦。首先都係100日啦。就紅色啦。睡前不測購物類嘅難嘅，一上咧就夜晚不停喺度拎呢個寶寶啊、拼多多啊，跟住 HKTV 啊，理性100蚊，仲要100蚊。嚟到800克嘅部分，咁抽個呢個 Lucky Girl，因為我 Lucky 已經冇太放接數，我哋呢邊都要踩一個先，好緊張啊！之前都冇講過，呢個5蚊，呢個80，冇好多咯，OK，好，咁今日做9先，50蚊，先。30，咦？呢一頁草滿。咁呢頁就草滿咗啦，開心。加油啦！好，咁今日嘅儲錢打卡就完成啦，拜拜。